喂，早安，時間嚟到晚上，就2點鐘。有冇問題？測試一下先。喂，有冇聲？聲音畫面有冇不同步？有聲係咪？OK。跑返去100米先。速100米，到而家仲未睇到漫畫，賣撚晒啊！呢個極速100米嘅漫畫，諗住揸喺手度睇啊嘛！你啲友睇完套戲之後即刻掃撚晒啲漫畫，而家要等翻貨啦！
喂，咁啊啱啱聽過有個極速100米啦，嗱，因為咧鑑於咧就一段時間冇開台啊，而家要極速開下箱先，好多箱未開，開下啲景品先啦。有呢個老虎嘅睡覺 pose。咁啊，因為由於咧佢本身係有多一隻肥輪做失枕嘅，但係因為我冇乜位擺嘅關係咧，我最後就決定淨係買呢隻啦。咁但係買完呢隻之後，我發現都係好似要有個肥輪失枕喺度咧，係好似好睇好多。再算，再決定，冇理由就咁瞓枕頭啊嘛！有失枕一定係瞓失枕啊！開一開先啦，呢個叫特別少少啦，因為啲老虎全部平時都係着翻呢，平時嗰個魔法裝呢，就冇乜特別，呢個睡衣裝呢，都幾有趣嘅。瞓落大髀啊，係啊，可以啊，我度個失枕俾佢咯。咩啊？位啊，係啊，就係會冇位咯。冇位就冇位㗎啦，好出奇啊！好，邊夠肯尼人多位啊？肯尼人就有位，有錢又有位。好，咁啊，及一及先啦。而家後追翻隻肥輪失枕應該都唔難嘅，我覺得就。再決定啦，今晚有時間出信和嘅話就睇啲價位。乜都冇了喎，你有啦，有女有 figure 有位又咩都有，仲有黐線熱玩具專屬幫你出咗隻1:6添。好，咁啊，呢啲表情都冇乜需要挑剔㗎啦，其實就係簡單做翻呢個樣咧，搞掂，輕鬆比例方面都 OK 啦。我而家覺得近期咧啲芙莉蓮咧唔知點解好似高咗咁樣，成個身形比例咧好似高咗咁樣，唔知大家覺唔覺？即係你咁樣去加埋呢個膝頭哥曲咧，佢嗰個高度咧係高咗嗰個感覺上。但係唔緊要啦，因為佢都係主要躺平咧。我哋試下躺平嗰個角度係會如何？唔錯噶，唔錯啊！但係呢隻有啲難擺咯。我而家喺度諗緊。因為咧，我之前都有擺呢啲躺平嘅經驗啊，就有呢啲類似呢種類型嘅架咧，即係呢種個斜度當然你要再斜啲啦，就攞嚟棟起佢，咁佢就可以慳位之餘咧，你又可以見得到佢咁樣咯，即係呢個斜板咁樣，咁啊〜之前咧，我有試過啲亞加力膠嗰啲嘅，但係呢個相架都還好嘅，跟住睇落嗰個感覺咧，幾嗰啲叫咩啊？家居 feel 啲，即係如果因為你躺平嘅話，完全平晒咧，就冇乜嘢睇嘅，即係乜都睇唔到。係啊，但係個斜度上咧就要有啲調整啦。呢個我自己有少少經驗啊，因為之前我買一隻買一隻嗰隻叫乜鬼嘢啊？路人女主咧，英妮妮咧，佢有路人女主有一 set 咧係都係瞓喺度噶嘛，啲衫又甩撚晒啊嗰啲咁樣噶嘛，咁我淨係買咗英妮妮，就買一個透明嘅，都係嗰啲放書用嘅一個亞加力膠嘅斜板，咁啊幾好用。好啦，咁啊另一隻啦，呢個咧就個價錢方面咧都買貴咗啲嘅，
因為嗰陣時佢一出一番相啦，之後呢，就第一間鋪呢定嗰個價錢呢，咁我就一秒買咗。但係事後呢，即係越出越多啦，即係唔同鋪頭出翻嘅一番相之後呢，就發覺買貴咗10零20蚊。但係唔緊要啦，即係嗰10零20蚊就當少少早買早享受啦。本身諗住，咁點知呢都係個寄貨都寄好撚耐，屌佢！寄貨寄得嚟呢，同其他鋪頭差唔多價錢，即係差唔多時間到貨。咁啊，我唔知大家有冇睇新一季嘅我英啦，咁我暫時未睇嘅。喺之前喺 Flag 見到呢，嗰個評價超高。咁啊，但係呢一 set 嘅一番相呢，我自己因為如果你中意盜我皮身子嘅話呢，應該呢就必入手啦。呢個狀態嘅盜係我都覺得靚過美相。美相佢未同呢個御茶子呢瞓喺地嗰個經典場面嘅。首先，我覺得嗰個經典場面唔係太靚啦，喺漫畫度都唔算話特別靚嘅。咁再加上佢做埋 figure 呢，我覺得就都唔係咁吸引。好，咁所以呢，就直屌 B 相又抵買啊，平啲啦。首先平過美相，二嚟啊靚啲。好。一定係軍 BB 嚇，同有BB 嘅軍仔咧，都係嗰個系列入邊係好受歡迎，係同美相差唔多價錢，幾撚貴下都。就咁睇落咧，未開級索已經覺得嗰個樣啊，同埋嗰啲即係佢而家有少少液化嗰種感覺咧，做得好好啊！好。OK， 哇，好似好撚正式喎！呢個頭呢，好撚靚喎，真係整得呢個液化嗰啲感覺呢，做得好撚好啊！咁啊，樣我覺得 OK，我可以接受。我正。推薦呢隻定上次 2D 色嗰隻？梗係上次 2D 色嗰隻啦。呢隻你一番相我不嬲都唔算話太推薦，因為始終一番相其實佢嗰個質素呢係真係偏向景品嘅。我哋細睇一下先啦。其實呢一隻呢有好多弊病，即係我呢個首先我背脊呢個位少少中 set 先啦。咁呢啲都冇得介懷㗎啦，因為都90%會中啊！見唔見到啊？有一笪黑色呢，嗰個膠質呢，就喺嗰個背脊肩胛骨嗰個位置呢，有一笪啦。咁跟住呢，呢一隻出咗啲咩事呢？主要係我同大家細睇啦，都係嗰句啦。分件線呢係好影響成隻figure 嗰個即係質感啊！成件事咧嗰個連貫性咧係爭好遠嘅。嗱，我哋睇一睇先啦。呢一條線咧係不可接受嘅，我覺得。呢個屁股連接大腿呢一條線咧跨撚到咧，係要揾啲造型師幫手磨撚咗佢啊！呢個係勁核突，係極不可接受啊！呢啲位，因為呢個好影響啊，成隻嘢嘅觀感咧係好差嘅。即係低質素啊，
跟住咧，嗱呢啲位就可以接受一下嘅，即係呢啲胸呢啲位咧，呢劈液體連接住呢個胸個位咁樣有個分件啦咁樣。咁大家都知道啦，即係一隻 figure 佢要啤出嚟，佢就係分好多件，然後再砌埋一齊啊嘛。咁勁嘅 figure 就係佢可以令到嗰個分件嘅位置你睇唔到或者隱藏咗佢啦。咁再勁啲嘅就係佢係完全揾唔到分件線啊咁樣。咁啊一翻上嗰個質素基本上同景品差唔多，你都唔會要求太高啊。正面睇上去冇乜太大礙咧，咁就通常都照收貨㗎啦。嗱，譬如話呢啲啦，呢啲位咧。因為你液體同埋佢個身體連接呢啲位置咧，點樣俾個感覺真係好似佢個身體即係散出嚟嗰種 feel 咧？嗱，呢一度咧，你見到個分件線黐上去咧，就會令到嗰個即係嗰個感覺完全冇晒咯，完全甩晒咯，就好似呢一撇嘢係黐上去，唔係由佢個身體度散發出嚟嗰種感覺。嗱呢啲咯，呢啲，但係又冇嘅，即係你去到睇一番相呢啲作品咧，你睇樣似 OK 可以接受咧，其他嘢都唔搞噶啦，其他嘢都唔會再追睇會咁睇啦，但係就唔會咁樣挑剔嘅。唯一真係做得唔好啊，真係覺得差就係呢條咯。呢條大髀線呢係成個圈嘅，所以你正面都睇到啲，見唔見啊？即係呢個屎忽位，呢個係最核突嘅。其他我都我可以接受。喂，點樣玩啊？呢個傻鳩膠。點樣玩法？呢個膠點樣整啊？呢個膠點樣 hold 住啊？hold 邊個位啊？咁啊？唔撚係咁戇鳩啊嘛？我係呢個已經成為終極垃圾啦！即係佢呢個 hold 住成隻嘢嗰個膠，竟然係套喺呢個位，已經即係成隻嘢擺出嚟咧，柒撚到嘔啊！我冇辦法相信，點會擺呢個位啊？咁遮住咗隻腳咯，黐線㗎！跪住咗喺個箱度咁樣喎，你而家見唔見到啊？戇鳩，正常你都係扣喺呢個位啦，即係呢度你唔影響，即係遮唔到隻嘢噶嘛。喂，好撚嚴流喎，呢個 hold 住嘅位置，大家如果有興趣入手呢隻嘅話，要留意一下。呢嚿膠，我諗佢唔得喎。嗱，呢一隻最棘嘅地方就係佢係唔落個膠咧，佢企唔到啊！佢唔落嚿膠企唔到，即係企唔穩。咁呢嚿膠係一定要落㗎啦，係少少驗路啦。呢隻2分啊！呢隻5分 figure 入邊俾2分俾盡。靚係幾靚嘅，我覺得呢個唔係2分，即係唔係 figure 呢啲景品真係睇定啲先啦。我幫你開咗佢，其實 good 嘅，但係始終佢正面睇呢一個嘅造型咧，其實係做得好嘅。好，咁啊開完啦呢一隻。
睇嚟今次一番賞呢個系列最值得入手嘅都係呢個君朝凍瞓覺 BB， 係做得唔錯㗎，而喺佢瞓覺嗰個鼻涕波入邊都有少少冰塊嘅即係做工喺度，少少細心。好，跟住接住落嚟呢，就睇下先。景品之王啊！而家不知不覺間變咗做，就係呢隻喜多川海夢。咁啊，呢個牌子咧都熟悉嘅。之前我記得開過佢有一隻小惡魔咧，即係魅魔嗰個咧，都好似係呢個牌子。仲有一個覺得佢好抵玩嘅咧，就係佢扮一個黑光變啊！咁我應該係第一次開呢個牌子嘅角色咧，就係嗰個就做得幾靚嘅。咁啊，呢個我都有啲期待。景品之王啊，究竟今次做呢隻做成點咧？前排我都買一隻呢一個嘅，但係呢一個咧唔係咁好擺，因為條裙咧好撚牙位。我哋睇睇啊！佢而家喜多川嗰種無限出呢，係已經去到龍珠級數。睇嚟我都儲唔晒啊！呢一壇嘢，有時出得太柒嗰啲景品呢，可能都要放棄。會唔會可以打直擺另一隻腳度？諗都唔使諗啦，師兄。諗都唔使諗啦。你就係太有創意啊！係咪？哇！係真係做得幾好喎！即係相比之前我買嗰隻景品係做得好好多喎，樣啊，所有衫啊方面都好理想喎。我哋而家近睇一個頭雕 shot 先，轉一轉個 focus 俾大家望一望。嚟啦！喺景品界嚟講，真係王者嚟嘅，王者級數。意識同化妝表情，頭髮顏色，跟住件衫啲層次、胸部呢啲，跟住上色嗰個帽啦，少少光澤啦咁樣。跟住件衫啦，嗰種啞色啦，跟住膊頭嗰啲金色啦，咁樣呢啲都做得幾好。果然係景品界嘅大哥啊！景品界真係冇咗佢搞唔掂。好，睇一睇個下半身先。下半身就略嫌 hea 嗰啲啊。嗱，我就可以睇睇啦。下半身個大腿基本上就冇做過任何上色嘅，個大腿就純粹一兩碌膠，睇都睇得出嘅，完全冇陰影上色，兩碌肉色嘅膠。跟住就係啊，如果你想 J 腳嘅人士咧，呢一隻就搞唔掂啦，搞不撚掂。好，合一合睇先。不過呢一隻好似相比之前嗰幾隻再平啲，個價錢上呢，好似係都係1分錢1分貨啦。呢啲就冇搞頭啊！
之前嗰隻好似都2嚿水啊嘛，呢隻好似平啲，1嚿到嘅，100零蚊，100頭到。好，上埋個底座嗱，我就唔中意啲底座。呢啲呢就係成件事唔理想啊！條裙勁撚亞炸啦，跟住個底座勁撚大個圓圈啦，呢啲呢勁難擺啊！亞位，仆街！勁亞位啊！好嘅，呢隻可以俾3.5分啦，3.5分啦，亞位啊，對腳交得滯啊，亞位扣好撚多分啊！亞位真係搞唔掂啊！夾公仔夾到就可以啊，20蚊收到你，你自己去信和買啦，20蚊收啊！好，咁啊，跟住呢就係另一隻喜多川啊！嗱，呢個呢就咁個盒已經唔亞位啦，少少理想啦，呢件事已經最中意呢啲唔亞位嘅設計，拎出街都覺得正啊嘛！即係你買完之後，你行下街都唔使驚喺度拎住都辛苦啦，咁撚大下。好，呢一隻我上網睇佢好似件衫係黑色嘅喎，係咩啊？有冇啲咩特別 tricky 嘢啊？另一個版本定係又係嗰啲咩預熱透明嗰啲啊？拎出嚟，就咁睇個盒其實唔錯嘅，我哋好似 OK 喎，好似 OK 喎。呢個版我都略嫌太大，而家近期呢，呢個好微笑呢，未繼續仲出緊呢個 Pop Up 系列嘅。嗰個 Pop Up 系列呢，佢而家個底板越整越細呢，我而家開始欣賞翻。佢越整越細啊！有透衫同唔透衫嗰個版本，呢一個你個 pad 中個 set 啊，我睇睇先。希望我唔中啦，我冇事喎個 pad。好撚圓潤喎，好撚正式喎。我 pad 好滑溜啊，零 set。好，喂呢隻 OK 喎，呢隻唔錯喎。呢隻個眼啊嗰啲做得幾好，表情唔錯，面型就爭少少啦，但係景品呢啲係一個可接受嘅空間嚟嘅。主要呢個服裝幾色，加埋佢件透明衫入邊呢個黑色嘅泳衣嘅幾好，可以一戰呢個，加埋呢個 pad 呢個括弧嘅設計呢，同埋呢個短到唔短嘅底褲級數嘅牛仔短褲呢，係滿足咗你嗰種有少少偷窺到少少入面嗰種感覺，真係個屁股蛋做得好啊！咁啊，色
鏡頭係有啲色差嘅，但係我覺得佢呢、個腳嘅顏色咧係我中意嘅，佢有少少粉粉地嘅，但係因為你鏡頭睇咧，可能就有少少色差，未必睇到嗰種粉粉地嘅顏色。係啦，咁啊照舊啦，實色轉透明，但係佢呢一個咧喺景文嚟講算係有心機嘅，即係做嗰啲頭髮咧分得比較多條啊。以往如果你哋有玩開景品咧，呢啲分得比較多條咧就少啦，同埋呢啲向上彎呢啲係比較難做嘅。係咪啊？實物係粉嫩啲嘅，咁阿咕嚕公主有玩就可以證實一下呢件事嘅。咕嚕公主都識波嘅喎，都入得幾好喎，呢一隻靚入嚟喎。定係你夾翻嚟㗎呢隻？前排你喺日本玩，台主有冇買過娥妹未啊？我係套嘢呢，其實我幾中意娥妹個角色嘅，但係套嘢我頂唔住啊！我覺得好撚悶啊！我睇咗頭嗰幾集，覺得個設定幾吸引啊！睇多咗一兩集，我氣撚咗，我完全冇興啊！之後咧，近期出咗啲娥妹嘅 figure 都做得幾好嘅，但係基於我唔係特別喜愛呢一套作品咧，咁我又無謂嘥。冇一隻靚 figure 好似有喎，figure 好似有嘢靚嘅喎。娥妹真係難頂，比盡睇到3集。唔係啊，套嘢係好撚悶啊！完全唔好睇啊！雖然開頭個設定係再有少少捉到碌脫唔到角咯，或者可能真係冇乜嘢好寫，因為一開波已經爆咗嗰個終極嘅設定呢，就係即係個娥妹自己講俄文，跟住然後個男主角其實識聽，跟住娥妹就以為佢唔識聽咁樣。即係嗰種有少少傲嬌 feel 嘅感覺呢，一開波已經揭露咗個真相之後呢，就冇嘢好玩。娥妹周邊多個海夢，我哋望一望先。我記得近期玩具人都有隻新娥妹，好似幾靚。呢隻少少推介，我已經訂咗啦。我個人已經入咗訂啦。呢隻戰鬥版本嘅肥林。本身芙莉蓮我唔買肥麟嘅，比較少入手。但係呢個戰鬥版肥麟係出色，我覺得。呢啲飄逸嘅頭髮同埋裙啦，同埋呢啲表情覺得正，我覺得有 feel。反正我已經訂咗了。你哋最喜愛嘅家庭教師啊，雲雀呢個其實幾吸嗰啲女女買嘅，但係呢隻雲雀做得好樣衰，呢隻雀仔吸引啲。Reborn 呢就係主力呢，就買 Reborn 送澤田綱吉咯，即係你會中意呢隻嘢多啲咯。但係呢個澤田綱吉又做得幾好喎，呢個樣啊做得唔錯，估佢唔到。好啦，Feeling 嘅兔女郎咁啊，我唔中意，我覺得基野前輩着呢個兔女郎好撚尷尬，即係佢係有種唔係好夾嘅感覺，唔係好夾啊！唔知係咪因為藍色嘅關係呢？同埋我覺得始終基野嗰個角色設定呢係有種前輩 feel 啊嘛，唔知點解前輩 feel 着住呢一套嘢呢，好
好唔舒服啊，覺得。其實鏈鋸人呢一 set 咧，首先馬奇馬咧就做得差啦，屌你個樣完全唔撚似嘅，咁啊已經唔需要搞啦。基嘢咧就係即係見住個前輩着呢啲衫咧，有少少唔想睇嗰啲 feel。跟住 Power 咧，就我覺得佢呢個姿勢好核突啊！佢呢個姿勢好核突，即係雖然好展現到佢個性格啦，但係咧，我覺得鏈鋸人係呢三個角色啦，呢兩個角色係好唔適合做兔女郎嘅。咁我係訂咗小紅嘅，但係我覺得都係一個靚入嚟噶。小紅係最適合着兔女郎裝，喺呢一 set 入邊。真係啊，Power就係成個男人着住兔女郎咁樣，跟住呢個基嘢嗰個 feel 又係成個男人着住兔女郎裝嗰啲感覺咁樣，搞唔掂。點解後藤一你仲未有兔女郎裝？我懷疑 Feeling 傾唔掂數啊，同孤獨野棍。可能唔想咁快後藤一你賣肉先，着住運動衫先啦，唔想佢咁快賣肉啊！我哋望一望呢隻先，呢隻好似做得幾好喎，睇落睇落好似幾正喎，睇落好似唔錯。呢個保持觀望態度啦，得喎，喂，佢呢個已經係 figure 級數咯喎，但係佢呢條分件線都咁撚明顯嘅，仲要未精圖，好心就捽咗佢啦。黐筋呢完全係核突啦！一條打橫 cut 落去好似斷腳咁樣，點接受得到啊？哇！呢個 P.O.P 好似好撚正喎，Nicolo Robin，哇！好似好撚正式喎，呢個未來篇嘅羅賓。牙尾好似正啲，不過羅賓個樣唔係好似，不過佢似而家新漫畫版嘅。P.O.P 算係最高質嘅，玩 One Piece 嚟講。Feeling 爆豪哥啊唔玩呢個造型啦，豪哥仲收呢個造型啊，仲要呢個動作都唔知做乜鳩，勁唔好擺。我頭先想睇，哇咁呢個蛙嚟嘅，算啦，哇冇興。呢個有 feel 啊，呢個我都入咗手啦，我已經訂咗啦。本身萊莎就有儲啦，咁難得佢又玩，即係同呢個碧藍航線合作喎。即係大家都知道碧藍航線做嗰啲女膠呢，好撚正啊嘛！呢個好難唔入手啊！終於有一個機會可以買呢個最高本世紀最高質素嘅女膠。整女嚟講呢，碧藍航線真係搞唔撚掂啊！好撚勁，真係。你睇下，冇得輸啊！呢一壇嘢，呢一隻。勁咯，我就真係試一試佢係咪真係咁撚勁。好啦，呢隻就係1:4，
呢個最配合到嗰個兔女郎裝啊！好啱我擺，因為我個頂位呢，鹹膠頂位就可以擺啲兔女郎。只要兔女郎擺得一兩隻呢，你就要擺多幾隻先夠震撼。好啦，點解我仲未見到我要見嘅嘢呢？我記得明明最近好似見過喎。快碌一波，快碌一波。點解冇鵝妹？有記得見過鵝妹嘅喎，定係 search 算啊？search 鵝妹先。魚係嘛？要點樣 search 啊？嗱，艾利同學啲 figure 係出得幾好喎，睇下先。嗱，景品又唔使入手啦。好，我哋望一望啦。嗱，呢隻勁啦，呢隻近期我喺IG 見到呢個對波做得超好喎，神撚到撲街喎！嗰個波啲顏色同埋光上啦。你睇下呢張真波一樣啊，樣麻麻地啲啊。跟住嗱，呢個樣都 OK 啊，呢個樣啊近嚇做翻動畫仲，但係個姿勢唔知做乜柒啫嘛。咁樣啫嘛，即係呢啲好難擺嘅呢啲。泳裝呢個麻麻地啦，呢個泳裝呢個就我覺得呢個坐台有啲襪咩換襪啊嘛，一開頭第一集唔知第二集呢個唔正咩？呢個都幾正啊！不過講真，你唔話佢係鵝妹都冇人知，太撚普通，可能佢成個造型呢個幾正啊！一翻相換襪啦，經典造型，個樣好似唔係好似啊。美相真係有得俾你套隻襪入去喎，可以幫佢換襪喎，好撚勁喎！呢個設計A 相有冇得冇啊？有冇得換襪啊？冇啊，美相先有啊，可以幫佢套襪啊。劇中再現啊，換襪喪志，幾有才呢一壇嘢。屌你，我淨係睇到換襪咋？呢套咁嘅垃圾，垃圾個垃圾番。 垃圾
就係咁啦，唔好嘥時間喺度睇網頁啊，開箱先，開箱最重要。我哋而家仲有幾隻未開啊，同一個牌子，戰鬥版本嘅 Freelancer 啊 ，Freelancer 啊，好聚手啊呢盒嘢，重重地。咁啊，我而家如果你真係要買景品嘅話呢，又冇乜位呢，我覺得追呢個牌子真係 OK。我覺得我個人推薦，好少炒啊！呢隻勁大隻啊！仆街，好撚有喎！有說明書添喎，要砌嘅喎。好。喂，One Run 咧200 yen 就夾咗呢一隻翻嚟啊，好撚抵玩。喂，嗱我哋睇一睇先，因為呢一個，哇，好似做得幾好喎。嗱呢個係佢嗰個招啊，佢嘅招技啊，但係我已經睇落去係有誠意啊，呢一壇嘢幾靚仔喎，呢招技都做得唔錯。做得幾好，啲實色透明啊，嗰啲顏色上色唔錯，幾撚正。好，砌咗個，哇！佢呢個底咗已經係 hold 實晒咯，成隻嘢。咁我覺得芙莉蓮本身又好嘅，啲衫啊嗰啲又包住咁樣呢，就好做啲嘢。仆街個樣都幾似下喎，有機會係似過一啲 figure 添喎。好，攞個底盤出嚟先。最有誠意係支撐棍，佢用金屬，咁撚有誠意，唔撚係真事啊嘛！好，我哋上咗個底座先。OK，底座就冇乜特別啦，純粹黑色啫，都幾難入嘅喎呢個位。少少大力出奇蹟啦，呢壇嘢。好，跟住呢就拆個底個恤，就套個魔法棒入去，好似長咗少少。咁長嘅咩？芙莉蓮啲魔法棒長咗少少咯，比例上爭啲。跟住呢招技就係懟落去啦，有冇分角度啊？有嘅。
太長啊！你啊，超長嗰支魔法杖，長到好似趙信之矛咁樣啊！長得滯。OK，跟住就嗱呢個就係各位師兄所講嘅金屬嘅托柒棒啊！估唔到喺景品會出現一支咁嘅嘢，黐撚線。好，上一上頭髮先。拎得出嚟嗰個頭，唔係好食力喎。好，裝埋個邊紙落去。完成，可以睇睇個表情嗰啲先啦。我哋都係主力望樣啊。覺得如何？幾好啊，其實。唔錯，同埋老符係好似比較少戰鬥緊嘅即係景品又好 figure 又好，通常都係企喺度啊，坐喺度啊，睇下書啊嗰啲咁樣。即係如果以戰鬥嚟講係幾抵玩嘅，幾特別。除咗係支魔法棍太長之外呢，其他我都覺得係可以接受。係支魔法棒真係好撚長，長得太誇張。屌你呢支物理魔法師咩？一嘢吉落去都死撚咗啦，都唔使出魔法。好。收一收嘢先。好，又清一堆盒，爽。跟住就屙個尿先。屙尿有啲尿意，屙尿啫。まるでおとぎの話終わり迎えた証長すぎる旅力君がしたいそれはかつてこの地に影を落とした悪を打ち取りし勇者との短い旅の記憶物語は終わり
して頬を伝う涙のわけはもっと知りたいんだ。今更だって共に歩んだ旅路をたどればそこに君はいなくともきっと見つけられる。物語は続く一人の旅へと立つ立ち寄る街で出会う人の記憶の中に残る君は愛も変わらずお人よしでかっこつけてばっかりだね。あちらこちらに作ったシンボルは勝ち取った平和の証。それすら未来でいつか私が一人にならないようにあの旅を思い出せるように残された目印。まるでおとぎの話終わり迎えた私も耐えたって100分の1の旅路。君の勇気をいつか風がさらって誰の記憶から消えてしまっても私が未来に連れて行くからあの日全て始まったくだらなくって思わずふっと笑ってしまうようなありふれた時間が今も眩しい。知りたいんだ今更だって振り返るとそこにはいつでも優しく微笑みかける君がいるから新たな旅の始まりは君が守り抜いたこの地に芽吹いた命と共に。OK， 咁啊，話一年咧就開咗1、2、3、4、5隻咯，原來已經一係唔開一開5飛先。跟住咧，重點其中一樣嘢要開啦。隔咗一段時間啊，咁啊諗住藉住播嚟開咧，就都有個保障啊嘛，都唔係嘅。總之就哇，點解個 focus 搞乜？即係啲稍為貴少少嘅嘢咧，就開住直嚟開咧係穩陣啲嘅。好，咁啊全新未開啦。好。係，仲 set 得咪有過往經驗咧？好彩嗰次有藉住播開隻有馬街來啊！如果唔係含咗撚啦，真係直入腹袋啊嗰壇嘢。好，今次呢個咧亦都係火箭玩具啊 ，Rocket Toys 嘅出品啦。咁本身咧其實就冇買嘅。咁有兩個原因買啦，第一咧就係、前排佢哋上海有個figure 嘅展啦，咁 Rocket Toys 都有展出佢未來會出嘅作品，就發現咧佢有自來也，咁啊有自來也，咁就冇可能冇鋼手噶嘛嚇，一齊飲下酒都要啦。咁再加上前排咧玩呢個日向鋤田嘅時候咧，就發現佢對波咧係腍嘅，咁鋼手冇理由硬啊，係咪先嚇？呢啲直膠波咧都要玩一玩㗎啦。咁同埋咧喺 IG 見到咧即係有啲開箱咧幾好。好，第5代火影
豪賭一波。OK， 全身未開啦。OK， 嚇死！點解有個大笨象聲？係開嗰個木箱嘅，唔係嗰個紙箱聲嚟嘅。好嚟啦！暫時都仲未諗到點擺嘅，因為而家卡卡西同埋財田都擺埋一齊，跟住曉嗰班友咧就擺埋一齊。我覺得曉嗰班我擺得好撚靚，我好期待曉快啲出多幾隻。好，咁啊即時咧就開一開佢啦，直接打開啦。好，一打開咧就有鋼手奶奶嘅相啦，唔重要噶啦，呢啲都。今次咧佢就配咗兩個手臂嘅，即係平時着呢個袍嘅時候咧，就用翻呢個有關節手臂啦。咁如果除咗袍嘅時候，佢都有個直膠手臂嘅，咁就外露出嚟咧都好睇啲咁樣。好，照常啦，啲可動眼啊嗰啲一定要有噶啦，但係我哋都係攞咗個底座出嚟先。玩 figure、玩 GK、玩乜柒都好咧，第一樣嘢咧就係一定係要攞底座出嚟㗎。好。喂，咁撚難攞啊！屌鳩你啊！黐線啊！使唔使咁撚難攞啊？呢條嘢有寶啊！黐撚線嘅。翼蛇，你件家船外套係咪喺日本啲 pop up 買？唔係啊，我上網買嘅啫。屌你！想戒開佢啊，好撚實。使唔使咁撚實啊？叫一叫先，槓桿原理一下先，搞掂。黐撚線嘅，呢啲冇需要咁撚實嘅嘢整到咁撚實，戇鳩。好，咁啊呢個盒已經可以擺埋一邊啦。直接咧就攞一本睇出嚟睇睇先啦。有冇黐膠紙？冇嘅。有喎，有黐膠紙喎，有封喎，有封口喎。果然呢個火箭玩具係有意衝擊一下熱玩具嘅地位嘅喎，我覺得。真差唔多係時候啦！熱玩具搞咁耐都仲未玩日本市場，日本動畫市場仲喺度玩 M 記 DC 真人頭雕，人哋已經用緊啲技術去做火影1:6。嚟啊！大奶奶。
嚟嘢啦，直接拎個本睇出嚟先。好，你睇下，佢呢啲已經係基本，即係你呢啲大蒲呢，入鐵線係基本操作。我唔明點解今時今日熱玩具有啲大蒲呢，披肩都可以唔入鐵線嘅，點玩啊？好。睇下樣先啦，樣方面其實咧，我之前唔入手嘅原因咧，就係佢唔係好似嘅，我覺得，即係我覺得麻麻地。打個小燈俾你望下先。啊，樣方面睇得唔係好清楚，而家呢個 cam，陣間再俾大家睇多少少。好。除咗啲膠套先，點解對波有膠套嘅？除一除衫啦，呢個有乜除啊？有喎、欸，除一除衫呢？哇，嚟嘢！嚇？扣咗樓定係咩啊？嗯？除唔到㗎？咁保護㗎？睇下說明書先。好似除唔到喎，真係。戇鳩啊！真係喎，我入到嚟，褲都除埋。你俾我睇呢啲？唔知喎，我睇下先，我研究下睇下可唔可以除先。應該得㗎嘛，冇理由唔除得咁戇鳩喎。得嘅，屌你，嚇撚到我，拍樓嚟嘅，OK，OK，哇黐線，勁撚誇，勁撚誇張。終極巨魚，
搣開頸呢個膠套先，除埋呢個啦咁樣。掹埋手佢先。哦 ，what the fuck！ 哇，好撚硬啊，好撚硬正。絕對唔係嗰啲軟熟型嘅波，勁撚硬球。石頭波啊，真係佢呢啲正宗係着衫好 J 過唔着衫。哇！個拍樓咁難拍嘅喂，拍唔返入去喎，冚咗咯已經。正式收皮，拍唔返個樓啊！攞條腰帶綁住先啦。咩啊？唔使啊，其實佢個腰帶已經 hold 得住件衫，我仲可以唔拍樓仲好，唔拍樓可以擘開啲嗰個心口俾大家睇。好，跟住除埋個腳套先。玩呢啲可動膠呢，係要花少少時間。咩啊？我都諗緊唔拍仲正，其實唔拍樓仲好。俾大家望住少少先啦，望住少少正嘢先啦。俾大家盯住先，費事除到褲入嚟啊！俾你冇嘢睇。哇！好難搞喎呢啲。
佢咪都係火除埋褲啊！屌佢，黐線啊！嗰個膠套長撚到。懶撚咗。What the fuck？ 大鑊啊！呢個拍住片都含啊！大撚鑊！我研究下先，係咪出現咗啲咩問題？爛撚咗喎，真係。有冇多一個呢個波呢？唔知佢有冇後備啊？好撚大鑊！我呢個腳嘅右腳位斷咗，呢度腳眼位。點部署啊？肯定係佢問題啦！黐撚線啊！佢要貨我掹㗎嘛係嘛？如果唔係戰選版含撚咗。超級自愈再生。冚撚咗，仆街！冇磁石嘅。唔緊要啦，我陣間收台用膠水黐返，少少波幅一定有㗎啦呢啲。呢個嗌嘅樣做得幾好喎！呢個嗌嘅樣有乜玩可動眼球啊？呢個嗌嘅樣做得唔錯。Take 個 focus 先得唔得啊？
呢個嗌樣做得幾好。啊！斷撚咗隻腳啊！啊！唉，現場超級自愈再生先。超級自愈再生。等等。引發創造再生8毫之術。
哇！好撚癲啊！我而家整鬆咗件衫咧，佢咁樣喎而家，勁撚狂喎！咩開始放棄咗俾人？唔係啊，個膠水要等佢乾少少先黐嘅。哎呀！坐住一陣先啦。唔知佢咁樣斷，佢冇俾後備波災，冇啊！佢呢隻通常都唔係俾波災㗎，即係咧熱玩具咧，佢嗰個波災位咧係流啲㗎嘛，佢呢個波災勁撚大粒啊！真係唔夠熱玩具咁細心咯！熱玩具就係知道有機會整爛同整斷嘅呢啲位，成日都用咁大粒又唔俾後備，又斷，咁點搞呢？引發創造再生8毫之失，頂住先啦。收咗皮，收。見你撲街搭半啊！求其擺個姿勢收隊啊！我要出門口啊，要返工啊，準備。
hold 啊 hold 住個腳先。咁快差唔多啦。再見，再見，收隊。仆街，仲有一隻未開添，下次再開啊！拜拜，拜拜。死ぬほどかい不安ですかい何がしかに触れるくらいまだなく安心気づけば同時この世に生まれた君がねやたらとしんどい声はつらいバラバラなる頭でこの身体けど脈から I love you が吹き出て一体どうしようこの想いをどうしよう天の奥を定めが解けてからになりそうどこ間違えて笑っちゃいそう今この世で君だけ大正解繰り返っても勝ちようない君だけルールは適用外様子ともセロはこうしかない勝つだけ放題君が笑顔で放ってあっただけたぶらでっこにスティグマ申し訳ねえな矢を刺して貫いてここ弱点死ぬほどかい上目遣い何がしように触れるくらいバラなく安心気づけば当時この世に生まれた君がねパチモンでもいい何でもいい今君と名付いてる全て欲しいけど脈から I love you が吹き出て I miss out I miss out